應該開始嗰陣時講嘅喎，1000大關喎，我都唔知喎。我哋應該要 celebrate 下喎嚇。咁咪呢一集 Pop 咯。 champagne bottle，我哋要開香檳慶祝。耶！OK，好啦，我哋再講。大家好，我叫嘉欣，我係 Ricky，我叫做 Doris，我住喺 Sacramento，我係住喺侯斯頓嘅香港人，我係住喺德州嘅加拿大人。歡迎大家收睇講乜東東啊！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又到禮拜六準時出片講乜東東話，有 CEO Doris，有佳媽媽，有我 Ricky。第一次睇我哋片，我哋廣東話講下北美生活。要補慶祝翻啊！要開香檳啊！唔知呢度我其實新年嗰日我喺我屋企門口有開到，所以就當開咗啦。咁啊，恭喜兩位嚇！恭喜埋我自己啊1000大關嘅 subscribe。咁啊，多謝各位。咁啊，記得 like subscribe 同佢執俾我。呢集完啦，拜拜。咁啊，其實今集好緊要㗎。好就係呢個即係 PSA 好重要嘅。咁啊，最近咧就有個網上應該係以前做 reporter 嘅，咁但係而家就佢而家咧專係講啲好 controversial 嘅嘢嘅，就係講緊即係佢係一個好 sassy 嘅人嚟嘅，家人會好中意佢嘅，基本上就係即係會講啲嘢出嚟係窒你啊，就唔會話即係唔會話好謙讓，即係基本上我哋三個嘅性格啦，所以我好中意睇嘅，你哋可以即係 follow 下佢咧。OK，係佢咧，佢又做咗一樣好啱嘅嘢啦。就係咧，佢講親嘢嘅時候咧，一係着 tank top，一係咧就咁樣咁啊，多啲人睇咯。哦。但係佢講嘅女士嚟嘅，搞錯啊，咪 send 咗俾你咯。我知咁，我有睇啊嘛。咁你話總之哇，咁樣講親嘢都咁樣好嚟。咁我唔得啦嚇，我冇睇頭啦。吸引啲男嘅觀眾，OK。咁但係唔係佢講啲嘢係好 sassy 又好。即係又唔好左派右派啦，總之佢講啲嘢都幾得意嘅。咁其中一樣嘢佢就講咗啦嚇，就最近都幾得人驚嘅，就係如果即係佢做咗個 PSA，就即係 Public Service Announcement， 咁啊中文即係叫做咩啊？公眾啟示啊，係咪類似嗰啲咁嘅嘢啦？咁咧類似都幾好嘅。咁就係咧咁你如果你有小朋友啊，或者單身一個女性啊，即係唔係話歧視你哋嚇，但係再加一個女性啊，始終都係危險啲㗎啦，出街夜，尤其是夜晚啦嚇。咁你而家知道啦，唔搭的士就搭 Uber 或者 Lyft 咁啊，方便啊嘛，方便快捷，就一定去到嗰個地方。咁咧就通常有啲嘢好 nice 咧，就會遞支水俾你嘅。咁而家佢就話啦，就千祈呢個女士就話就千祈唔好飲呢支水啦。就驚咩咧？驚佢我見過有香口膠，有一紮水啊，有其他 snack 啊，係啊，擺喺度嘅。咁有埋啲電話充電線嘅，咁嗰啲都好 nice 嘅。咁有陣時有個 pad 喺度俾你玩下遊戲啊，嗰啲咁嘅成嘅。咁啊，佢又話而家就係驚咧，就係因為有啲人會就唔係落你重藥喎，佢淨係落啲安眠藥啊、瞓覺懵仔水，落懵仔水落少少落去，你飲完之後就喺架車度懵咗。跟住就溫突突，跟住一係就撻你錢，一係就就騷擾你啦，咁就係咁啦。咁佢話已經有發生咗，亦都發生過啦。咁所以佢亦都講咗個 safety tip 咧，就一定要 share 你上車嘅時候，即係尤其是小朋友啦，俾小朋友。咁當然你哋唔知啦，會唔會俾小朋友自己搭呢啲車啦？我暫時更加唔會咧，咁細個。咁但係即係。第日大咗，如果佢真係要搭車咁點算咧？咁嗰啲咁之前我哋好幾百集前都講過呢樣嘢噶啦，但係而家就唔係驚佢即係上錯車去咗地方，係驚俾人拐咗佢，或者即係飲錯嘢食錯嘢。咁一定要啲人坐車之前就 share 個 location， 呢個其一啦。第二樣嘅咧就係嗰支嘢，即係如果真係要飲嘅時候咧，就用力揸佢。咁如果有嘢滴出嚟咧，就知道。嗰支嘢曾經俾人篤過，咁佢可以喺上邊噶嘛？咁你開咗上高開咗，總之你成支支咯。總之你成支支，你開咗嘅話，我寧願唔飲啦。咁如果個窿係好細，你無論你支幾大力，佢都係唔出嘅，咁都可能有懷疑啊嘛。咁 anyway 呢個就係佢咁講，我咁樣會細翻俾你聽嘅啫。咁 anyway 呢個就
講咗發生呢個女士講嘅嘢啦。咁你哋兩位聽完之後，我有樣嘢想講，絕對係關於呢件事好想講嘅。不過你哋講咗你哋嘅，我覺得係，我冇錯。我想到呢啲咁嘅嘢啦，係絕對唔會食啊、飲啊、掂啊人哋啲嘢嚟嘅咯。雖然話佢話有呢咁嘅服務等你可以俾多啲星仔佢啦，但係我都唔會掂咯。咁除咗咁，其實如果係即係佢係華人嘅話，佢係用呢一個途徑嚟引你落搭嘅。咁其實佢如果係要用暴力嘅揾嘢揞住你個鼻迷暈你，咁都唔你係走唔甩啦，避無可避。係咯，我覺得。真係慘特別你一個單身女人，你搭咁你仲話夜晚黑搭嘅話，咁我其實我寧願唔搭咯，寧願揾屋企人啊或者揾朋友載咯。如果特別係夜晚黑啊嗰啲咁嘅時間嗰類咯，即係日頭光晚晚，雖然話呢啲壞事都可以發生，但始終你有多啲人喺周圍可以話看到啊、見到啊，或者即係盡量唔好夜晚出差，唔好夜晚先去到，咁啊日頭咁樣，起碼天未黑咁樣去做咗。咁啊喺凌晨10點11點夜晚咁樣搭車真係好驚嘅，其實。好驚啊！唔好講你，唔好講女人啦，我都驚嘅話晒。係咩？我咁你喂大佬，你點知啲有啲變態嘅咁點啊？大佬真係。係呢個世界好多變態。因為嘉欣想有冇發表？有，其實聽到嘅時候，我一啲覺得都唔出奇㗎，因為呢啲嘢頭先我哋上一集講過，科技方面咧，我哋即係 Doris 覺得美國比較落後啲啦。如果你要出去見識下，咁你就會覺得啊，人哋已經咁先進咯喎。咁其實打針呢樣嘢係好多年前已經有㗎啦。即 That's 係 exactly what I wanted to say. Actually. 但係啦，即係其實你話打針落去嗰啲水啊，或者嘢飲啊，或者紙包飲品、罐裝飲品，好多年前我哋喺咩71買嘢啊、超級市場買，即係喺嗰啲便利店啊，已經好小心啲啊，已經係即係一個舊嘅方式嚟㗎啦，係咪？咁有好多時又你講咗呢啲衰嘢嘅落後，後，係啦，呢啲衰嘅嘢我哋呢度落後都係好事，即係我聽到之後，我第一就話：哇！好多年前已經有咁樣嘅事情發生過㗎咯喎，即係連呢樣都落後埋咁樣。咁係啦，所以我哋呢啲響嗰邊長大嘅，就其實我哋即係無時無刻都要有警惕咯，即係唔可以話太過 chill 得滯咯。即係你幾時上車，你朝頭早上 Uber 又好，夜晚上 Uber 又好，你都唔好話太過。防人之心不可無嘛，我哋講係咪？即係要小心啲。但係我哋嚟咗外國耐得滯咧，我自己都會嘅。有陣時啲手提電話啊、手袋啊就咁劈，即係你出去食飯咧就咁擺咗喺張台度，喺張餐台度，即係你出去餐廳嘅台上面，即係你向呢啲嘢係絕對唔會發生噶嘛。如果你喺香港啊或者其他地方，你係唔會就咁樣。而家加州都唔好啦。係啦，即係其實可能好多地方都唔可以，但係我哋呢啲即係住慣啲，可能住耐咗，住啲細 suburban 啲嘅地方咧，咁就即係好似變得已經係一種習慣，咁所以就要其實呢啲都好嘅，要警惕下。以前咧，我哋呢啲即係叫做港燦，有冇聽過港燦呢樣嘢？你問阿 Doris 有冇聽過？我就一定係聽過嘅。港燦即係你阿燦，知唔知邊個？即係中國啲港燦，即係咪中國人走咗去香港咁嘅意思？嗰啲叫阿燦，係調翻轉嗰啲先叫港燦。哦，即係香港人去香港去第二個地方嗰啲人就會咁樣。咁我哋以前咧，即係後尾咧，阿嘉欣講嗰啲嘢咧，因為去咗加拿大好耐之後咧，咁啊，即係所有嘢好唔警惕啊，就咁求其放啲嘢，因為人哋都唔會攞呢啲嘢啊 honor system 啊，上車唔使特登買飛，都一定 do 啊嗰啲咁嘅嘢咧。咁我哋之後咧就俾人叫做加燦嘅，翻咗香港之後叫加燦，因為哇乜你咁即係咁唔警惕嘅，咁唔做嘢咁唔小心嗰啲咁加拿大係咁噶嘛，咁好正常。咁而家搞到咧，我同嘉欣都變咗德燦啦，德州嘅燦，咁啊德燦咁啊 anyway 咧。今集絕對唔係講緊粗口啊！佢唔係燦字，燦爛個燦 ，OK。咁啊，廖偉雄幾多年前食過好多個漢堡包嗰套戲啦，阿燦。咁 anyway，我想講咧，就係阿佳正係講咗我想講嗰樣嘢嘅。
因為咧呢一組話擠嗰嚿嘢，跟住話有嘢滴出嚟嗰樣嘢咧，係正正我哋細個嗰陣時喺71，我哋買嘢嘅時候，嗰包檸檬茶係要咁樣擠一擠嘅。That's what we were taught。真㗎，真㗎，唔係即係因為佢仲要係嗰啲。哇！細個已經鍛鍊出呢樣。嗰啲細個嗰啲盒啊、接口嗰啲咁嘅位，仲要望嗰啲位啊，專係要望嗰啲位啊，因為佢係篤嗰啲位㗎。咁佢明知你望咪特登唔篤嗰啲位咯。咁佢點知你科唔科啫？佢就係篤晒，佢就係篤幾盒 random 嘅。跟住佢哋以前作案嘅方法咧，唔係 Uber 咁樣咁誇張嘅。以前啲作案方法咧，就係嗰條友去鬼鬼祟祟咁啊，趁啲71啊、OK 啊、乜鬼嘢嗰啲啊，唔係針對緊呢啲鋪頭啊，淨係講有啲咁嘅事發生啫。我而家講緊 reminiscing 緊30年前我哋仲喺香港嘅時候，我都未出世，我唔知啊。你自己啊，你自己嘅啫。佢哋即係搬貨嗰陣時啊，即係嗰啲通常嗰啲慳皮啊嘛，一個人打理晒個鋪頭，跟住趁嗰個人喺唔注意嘅時候攞1兩盒，跟住喺下底篤少少。跟住佢未知道，譬如係陽光檸檬茶嘅，佢淨係篤陽光檸檬茶。跟住佢嗰條友咧就喺個門口度仆啦，就仆睇下邊個買妹陽光檸檬仔茶係飲陽光檸檬茶啦。咁佢知佢篤過啊嘛，咁跟住咪跟蹤佢咯。跟住如果飲咗暈低，跟住一冧嗰陣時就係啊，湯死牛又好，乜鬼嘢都好咯。咁就係即係呢啲係真係，所以嗰陣時係發生過嘅。所以我哋一睇到呢樣嘢時候，咦？咁熟面口嘅，跟住阿嘉佑一講，佢已經知我講緊咩啦。Exactly。咁你話落唔落後咧？咁我睇完呢樣嘢之後，我嘅反應咧，如果你哋睇翻個 Facebook post，我即刻 reply 咗嘅，就係話咧，人民嘅淪落啊！呢個係，以前香港大陸，你講香港做呢啲嘢，香港做先，肯定係大陸做先噶啦。咁講啦，即係窮啊嘛，人做啦，窮啊嘛。窮你咪要揾啲咁嘅方法去做呢啲咁嘅撩楞嘢咯，係咪先？如果個個都有錢，個個都繁榮，即係好繁榮嘅話，咁啊使乜偷呃拐騙啫？我咁講啦，我咁覺得啫嚇，即係咁啦。唔係淨係為偷，有啲人係為其他原因。咁如果咁啊嗱，認真講，為咗強姦細路咧，呢啲就真係落18層地獄嘅，呢啲真係要落18層地獄嘅。你講啊，而家係。咁我想講就係話咧。如果道德淪亡呢個 pattern 會繼續落去呢，咁會發生咩事呢？就會發生呢，將來呢啲成家立室嘅人呢，老豆老母就會賣仔女，老公會賣老婆出去。我真係估唔到，我完全係諗唔到美國係會淪落到呢個地步嘅。其實，不過 if the pattern holds 嘅話，咁呢樣嘢會發生啦。講翻。即係點解我講呢樣嘢？即係前嗰幾集我哋先講下李隆基啫嘛。話個女人其實有老公啊嗰啲咁嘅嘢。你話個老公冇受意去做呢件事，我唔信啊！真係，即係咁講啊。而家好興啦，好興。而家仲有再誇張啲啊！知唔知幾誇張啊？你都估唔到啊 ，Doris。即係呢啲咧，即係講下啲亞洲嘢有幾先進啦，講埋啲衰嘢都好先進嘅。而家咧好多山上高啊，即係中國啊，有啲山。搶老婆，從一個村去第二個村搶老婆，因為唔夠女人。啲仔女啊，好多啲細路仔啊，男仔啊，尤其是讀書好叻，個老豆係農民嚟嘅。係。但係啲細路仔點解佢有機會去讀書咧？咁你有書讀㗎，有書讀㗎。OK。係有書讀㗎，但係可能要行好多個 mile 先至去一個學校咁樣啦。但係讀書好叻嘅，全個省可能即係好偏僻嘅地方，讀書好叻，但係冇阿媽嘅，冇阿媽嘅。呢啲。咁佢喺石頭爆出嚟喺邊度啊？咁跟住咧，跟住啲人而家咪話上去山區，跟住佢話個僆仔訪問啲僆仔，點解讀書咁叻啊？咁但係個阿爸完全係睇落係即係好懵丙咁樣嘅。sorry 啊。即係冇文化嘅，係。啲 sorry 同啲懵丙同啲 say sorry 都係唔同，唔係我哋觀眾啦嚇。咁 anyway 冇學歷嘅。跟住啲人話：你想唔想揾翻阿媽？跟住佢話：我從來冇見過阿媽，我想見翻佢。咁跟住嗰啲主持人仲話懶好人話：我哋去幫你尋親啊嗰啲咁嘅成。哈哈。跟住後尾落咗山之後，呢個製作組落咗山之後，話千祈唔好咁做。知唔知點解？個仔落山去揾阿媽，但係
叫啲製作拍電視嗰啲人啊，係咁佢訪問嗰啲小朋友嘅時候，咁啲小朋友讀書好叻嘛，係但係個老豆係懵丙啊嘛。係，跟住個訪問佢嘅時候，個僆仔就話：我想見翻阿媽嗰啲咁嘅成。係跟住啲製作組就話：好啦，我哋落山之後，即係咁個仔要跟住老豆住噶嘛，仲喺個山噶嘛。 OK，即係我哋落山之後就幫你揾阿媽啦。但係咁樣最尾個製作組決定都唔可以咁做，知唔知點解啊？唔知點解咧？因為嗰個仔其實唔係嗰個唔係佢親生老豆，唔係，係佢親生老豆。因為個阿媽就係係借土幫生好係多個拐翻仔嚟嘅。嚇廿年前好興一樣嘢，就係啲人啊喺大學嗰度拐啲女仔上山啊，哦，就逼佢哋生仔咯。生完之後，跟住啲阿媽如果叻嘅話，佢咪識得走咯，逃離咗，離開咗個山咯。生完之後，即係你嘅意思，佢讀書好咧，係因為佢受到佢阿媽嘅遺傳因子，所以佢係啦係 OK，明白。你因為強調佢讀書好叻，咁所以我都唔明白你講，你講。咪就係咁，但係就係意思就係佢哋 OK 佢哋即係後尾製作咗落咗山之後，跟住做後期製作，佢哋先至講，即係啲人喺度講翻話，點解唔可以幫呢啲人揾翻阿媽翻嚟啊？即係因為會傷害咗佢哋個心咁啊。咁佢大佬啊，你係俾人拐去，跟住俾人咩嘅，跟住生咗一件出嚟，跟住最尾終於離開咗嗰個山，咁你會唔會想揾翻咧？我知你想俾人揾返但係可能唔係，但係從媽媽嘅角度，你始終都係你嘅骨肉啦，你都可能想有係，我一覺得個我覺得我寧願唔想知啦，認真講。嚇你，即係如果你係女人嘅話，你寧願唔想知。喂，大佬，或者你係我係俾嗰個人捉嘅喎，我咪唔願意咁去但係呢個咁細路仔係我想問下無辜㗎嘛，佢係個情況係咁即係個老豆樹下嗰個老豆強姦咗嗰個女人咯唔係啊，佢哋嗰啲啊，即係你知唔知？即係成日都話你以前細嗰陣時都話你跟貼啲，唔好俾人捉走去啊！喎。喎。我知咁即係佢拐帶咗個佢女拐帶人翻去，咗啲大學生咁佢係啲女仔上山，跟住咪賣咯。嗰啲拐人先咪賣出去咯，賣俾山上嗰度嗰啲係咯，咁佢賣。賣，我明啊，咁佢賣，咁個農夫就話我買啦咁但係個女人咁大個啦，佢唔係小朋友俾人拐帶咗毒啞咗嗰啲啊嘛，咁佢咁大個人讀大學噶咯喎，咁佢俾人拐咗之後賣俾個農夫，佢話喂，我買我俾人捉翻嚟嘅咋，我唔願意㗎咁。咁點啫？佢買真金白銀買咗你，我未咩咯？咁你嘅目的就係要為咗播種啊嘛，大佬啊！搞錯啊！你咁即係同一啲佢強姦咗佢咯，咁即係佢老豆強姦咗佢阿媽咯。咁啊！你點買翻嚟？咁我咁當然有咁嘅成分啦，大佬。係咪咁？ OK 即係我意思就係咁樣，你唔可以係即係我明白你揾翻，即係佢唔可以揾翻嘅原因，結果其實都係傷咗個小朋友個心，即係佢會知道我阿媽係俾人拐帶咗之後買咁翻嚟，亦都我係就係講緊於20年前成日發生呢啲咁嘅事噶嘛，原來啊，即係咁而家先至有呢啲咁嘅結果出嚟10零年前咁。咁咪咁嘅意思咯。嗯，咁呢啲係咪好道德淪亡嘅呢啲咁嘅嘢？喂，大佬而家講緊係20年前嘅事嚟嘅啫喎，大佬。嗯，即係呢種我希望唔會喺美國發生啊，但係 but anyway，真係點知啊？依家 social media 咁發達啊，呢啲即係好啲咯。好多，即係你會聽到好多呢啲咁樣，我哋但係個覺得 point 係哇我想講呢樣嘢就係好奇怪嘅事其實即係捉咗啲大學生啲女仔，跟住就攞晒手機，即係淨係綁手綁腳，等你冇得走，跟住當貨咁樣賣俾呢啲咁樣嘅山村嘅人。嗯，我講呢樣嘢出嚟嘅時候，你覺唔覺得好出奇？唔出奇喎。你而家成個咪係咯 Epstein file 都關於係咪 human 咯 trafficking 咯。 Exactly。今時今日你唔好講呢個咁 Epstein file 呢個，真係關我哋啲仔女事嘅，所以呢個好驚啊！呢個要下一集先至再講啦。Anyway，咁 anyway。 OK 咁就係咁啦，就有呢啲咁嘅少少嘅分享啦，就係唔知點樣可以扯到呢度啦。不過就總之就嚇就係 Uber 搭咯，車搭車所以上係講 Uber 翻想孭係啦，就唔好快嗰啲飲人哋嘅自己水，唔好飲帶住自己嘅水。就唔係口渴啦，唔好飲水啦，唔好飲直情口渴一陣啦喺屋企，唔緊我要。提議你摸到咩？你千祈唔好掂個面添啊！都係嘅。佢嗰十啲有啲係粉啊，十同皮膚啲粉係啦。哇！呢個就好誇張啲喎，真係大佬。即係你摸到咩？千祈唔好話又捽眼啊、抹鼻啊，誒，即係唉，哇！最好擠兩支 sanitizer 先至
做其他嘢喺車 OK 上。 OK，咁啊真係小心啲啦嚇，各位真係呢個真係，我覺得真係哇真係越嚟越恐怖啊！咁你越講我越覺得越恐怖呢件事。Anyway 呢個真係各位小心啊，出入平安啊！呢個真係所謂嘅出入平安啦。咁啊各位觀眾下低，即係如果覺得我講我哋喺今日我講我哋啊，我講嘅嘢太過激進啦，太過唔舒服嘅，下低 comment 同我哋分享，記得 like subscribe 同側邊攞攞。希望今次嘅 PSA 對大家有幫助。咁啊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